三隻股份跑輸大市，邊三隻啊？咪就係9988咯，3690咯，同埋9618咯。嗱，你諗埋汽車啲股，大家都減價爭崩頭，搞到啲汽車股都上唔到啦。你三大龍頭啊，美團嚟講做外賣，9988嗰個餓了麼，跟住咧9618又話入嚟要爭呢個外賣嘅生意啦，大家都係削價嘅。咁當然啦，嗱，佢送外賣嗰個司機有機會咧，佢個盈利係上升，但係唔係嗰三間公司啊嘛。而家三間公司係內捲緊啊嘛，咁樣內捲法一定係跑輸大市噶啦，都唔使諗噶啦。你入到都改變唔到嘅性質，就係跑輸大市啊嘛，明唔明白啊？俾你入到點樣咧？你入到都係跑輸大市噶，唔係話入到係跑贏大市啊嘛。咁所以有時你話，哎呀，跌到個低位，係跌到個低位，你再跌個空間唔大，再跌個空間唔大，唔係代表你大幅上升啊嘛，你仍然都係跑輸大市噶。咁所以你一定有個心理準備，就算你入咗都係要坐嘅，入極咪就係坐咯。咁所以今時今日呢三隻坐係應該噶，美股升咗400，ADR 升100幾，咁所以今日一開呢三隻股份都係升噶。咁但係升完之後係咪會唔會跌翻呢？話明係叫做跑輸大市，恒指升1%，佢哋三隻肯定咧係升少過嘅。恒指你話冇升冇跌，佢哋呢三隻肯定會跌嘅。嗱，你抱有咗呢一個心理準備咧，你先至去入佢。